個咩啊？阿嬌精華黐線。有一個危險駕駛精華，危險駕駛精華。行到快嗰條路都幾彎下。冇事啊，拍戲咩？頂緊埋啊！仆街。又唔搞。嚟啦，係啊，呢個位啦，啱啱就寫呢個位。同大家分享下先，啱啱呢個位我就係俾 T 小姐一嘢撞嗰個山，棘咗呢粒石度，棘咗呢嚿石度啱啱。我落緊嚟啊！我落緊嚟啊！呢個係貧困女孩走出大山的故事，走唔出大山。哇！前面有個貨車頂住咗嘅，哇！好驚我而家。咩料啊？都係佢倒後緊嘅喂，佢同我反方向嘅喂，咩料啊你？你唔係想我落山係嘛 ？A few moments later。我覺得唔用腦啊！你成日都搞錯啊！真係識安落山係咪啊？超驚！冇咁快，慢慢嚟。係啊，有啲 PK 倒後啊！喂，前後夾擊嗰個線啊！都係想試你一鑊㗎。喂，頂！喂，頂！我依家嚴厲譴責嚇，我公開譴責啊！你條腸粉啊，頂！撞我落山嚇，未死過啊你！落山啊你！我唔理啦，我而家擁啲人落山啦，我已經。要你做唔好落，你叫人落。人哋對我唔仁慈，我都冇必要對人哋仁慈。得，上到橋啦，終於有，我又翻嚟呢度啦。嗱，啱啱啲仆街就喺呢度啦，唔好再俾我見到佢啊！見一個撞死一個。哇 ！Finally， 頂，肯定係你呢條腸粉啊！嚇，我落山咁正噶啦，你不仁我不義嚟㗎。嚟啦 ，come on！ 你係咪紅色㗎？冇事，哇！好燉，哇！好燉，好挫，哇！好驚，唔好㧬我山，唔該，好驚，超驚，十分驚，哇！哇！冇事，死唔係，冇事，冇事，好驚，超驚，冇事，依家點啊？兩個都跌咗，頂，唔係話。